呢個商場又有啲文青 feel， 又有啲可以俾你 hea 嘅地方，又有間可以同貓貓玩嘅地方，玩完又可以行下超市，再食個簡便嘅午餐，又可以直達海岸城買下嘢飲同買嘢食，無障礙地行深圳灣大街嘅天橋，行到去萬象城又得，咁就輕鬆喺後海站附近過咗大半日噶啦。喺未睇片之前，記得先訂閱我天空妹嘅頻道，咁就可以收睇我最 update 嘅影片噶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啊！唔講咁多，去片先。Hello， 我係天空妹啊。今次我喺後海會過去海岸城嗰邊，咁有咗個深圳灣大街呢，真係方便咗好多，而且行得又舒服又安全啲。咁而家先行去一個商場先，咁商場嘅入口呢，就唔係太起眼，就喺保利文化廣場裏邊見到個門口啦。入去嗰一層你就會見到指意噶啦，喺我另外一條短片有介紹過。落翻去地下嗰層俾大家睇下先，對面就係深圳保利劇院啦。咁呢個商場呢，睇落去就係人流唔算太多噶，咁都有啲食肆啦。咁同埋呢一層你見到中庭嘅位置都好空曠。咁樓層呢，就係由 B1 去到4樓嘅，呢邊相對商鋪唔算太多，所以你見佢每間餐廳啊，同埋啲鋪頭佢哋各佔嘅空間都幾大下噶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去 B1 層度睇下先。咁呢一層呢，亦都係呢一個商場嘅特別之處，係可以踩單車入嚟噶。同埋頭先睇翻個水牌都見到呢一層呢比較多嘢行噶，咁有好多食肆啦，咁同埋有啲商店融合埋可以食嘢嘅地方，咁仲有個超市噶，咁帶大家兜個 round 睇下先。咁商場除咗係騎行公園之一之外呢，仲係寵物友善嘅商場嚟噶。咁呢一邊一辣嘅餐廳呢，都係有室外嘅位置可以坐噶，都幾超下噶。呢間山池嘅室內位置都好大下喎，哇！呢間房唔知係咪可以租借俾人去舉辦啲工作坊嘅活動呢？呢間輕食店個名幾得意下喎，咁俾單車行嘅路線呢都好明確指示噶。呢個 area 我過咗1個月後過嚟已經唔同晒啦。咁呢一層呢都有間賣衫嘅鋪頭啦，咁亦都有賣寵物用品嘅商店，仲有得露貓嘅地方啊！啲貓貓真係超可愛啊！咁商場呢可以咁樣望到入去啊，咁環境都算乾淨企理嘅。睇下啲貓幾悠閒。咁呢度呢有間永輝超市噶，咁過開呢個商場呢就可以嚟行買啦。咁我都係咁意入去兜咗圈啦，不過都冇買嘢啊。行到有啲肚餓呢，係時候要揾嘢食啦。呢度算幾多選擇嘅，主要都係輕食為主，就有啲似好多商場嘅 B1 層咁樣嘅情況咯。最啱我呢啲獨遊人士啊。茶飲店都有好幾間啊，咁大家可以喺呢度行個圈，再睇下自己想食啲乜嘢嘢。咁呢邊呢，整到好似馬路設計咁樣，因為真係有單車可以行啊嘛。呢度舉辦緊 Snoopy 嘅展覽啊。最後我選擇喺和富撈麵食個簡便嘅午餐啊，又係喺大眾點評買套餐券，抵啊！咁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又八卦下，上4樓睇下有啲咩嚟嘅先。哇，個地方好似一個室外運動場咁嘅。咁呢一層呢，就淨係見到呢一間餐廳嘅啫，見佢個門面亦整得好靚下。又落一層睇下，3樓多數都係食肆為主噶，不過望落去好似冇乜人，可能啲人嚟食晚餐居多啦。又有間食肆係深圳首店將會開幕喎。呢間係食成都火鍋，咁我相信夜晚呢應該都幾旺場下嘅。我第2次過嚟嘅時候呢，抽到免費試做呢個非遺手作啊，嚟體驗下做金箔線啊。先揀咗線嘅形狀啦，然後呢，咁再印字喺個線上邊，再黐金箔。哇，都好考功夫噶，唔係好搞得掂，最後都要揾老師幫手。做完手作又去食午餐啊，今次嚟個更加簡便嘅飯團啊。不過幾好食喎，食完就慢慢行過去海岸城嗰邊。見到間未見過嘅茶飲店喎，入去睇下先。間茶飲店叫做倦茶遵選，咁店裏邊呢個環境都舒服嘅，位置就唔係太多。咁佢擺咗個像喺度，好似睇緊出土文物咁啊。飲品嘅價錢又唔算貴喎，都幾多款式可以揀，仲有雪糕賣添。仲有賣佢自家出品嘅薯條同埋糖啊。哇，胡辣湯味嘅薯條幾特別下喎。佢哋嘅擺設同埋個裝潢呢，感覺都好有東方味道啊。咁我就買咗一杯返香港啦，跟住呢，就沿路折返經深圳灣大街，慢慢行返去深圳灣萬象城啦。途經呢一家土家鮮肉餅，聞到好香，於是又買一個返去試啦，唔錯噶喎，幾好味啊！沿路都有啲特色火鍋店，見到美團無人機站啊，幾得意下。行返去近萬象城嗰邊，你就會見到好多雕塑喺度啦。咁而家好多商場呢都融合有啲藝術嘅成分呢，咁等你去行商場之餘呢，亦都可以有啲地方可以俾大家打下卡。呢個位亦都係其中一個打卡點啦。
咁如果由海岸城慢慢經呢條大街行返過嚟嘅時候，咁會經過萬象城嘅 D 區，跟住 C 區，最後去到 B 區個位置嘅話呢，全程大概都要行30分鐘左右噶。咁我呢一日呢，其實就係我上年嘅11月左右過嚟噶，咁所以你見呢，好早已經有呢個聖誕嘅裝置喺度噶。嚟都嚟啦，梗係要同個聖誕樹影下相先啦。今次嚟到家樂道呢個商場呢，我就覺得唔係話十分多嘢行，不過逛一逛都無妨嘅。咁今次條片呢，就去到呢度啦，咁亦多謝你哋睇到最尾啊！中意我條影片嘅歡迎留言、讚好、分享，記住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